喺季節蛇年裏邊，通勝每年都有一個方位八卦圖俾大家去選擇一啲吉日嘅。但係咧，如果選擇方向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睇佢係吉方啊，抑或係不利方啦。癸巳流年，大利南北，不利東方。咁即係話俾你聽咧，原來南方、北方咧都係大利嘅，而東方咧就唔合利喎。咁我哋點樣睇咧？咁原來係有9粒星飛到去每一個方位嗰度，咁啊飛到個位置嗰度咧，佢就主導啦。主導就譬如好似嗱，我哋講咗4正嗰個方位先，東南西北先。我哋東方係屬於羅盤嘅震卦，喺呢度咧就話喺我哋圖嘅左手邊中間個部分，東震卦3碧星。咁原來3碧咧代表一啲是非口舌嘅喎。咁另外咧就話呢個都唔係代表咗啲乜嘢凶，但係咧只要流年講説話啊，小心啲啊，唔好得罪人啊咁。但係因為佢係坐煞、災煞、坐煞、歲煞、劫煞，咁即係東方一帶咧都係屬於三煞。三煞咧係一個大煞，不宜修葺建造動土嘅。好啦，東方嘅對面即係右手邊嘅中間部分咧就係對方，對方咧就係代表西方啊。咁呢樣咧就有粒7赤星。咁如果你話啊，你啲窗戶啊、門口對正咧，嗱就要小心門戶咯喎，小心盜賊啦。咁而呢一個咧就平平穩穩，因為佢只不過向住個三煞啫，就唔代表佢係大煞嘅，咁亦都係合理嘅。咁好啦，如果東西講完，我哋講下南北啦。喺上邊寫住流年大利南北兩方，咁即係南方原來有粒9子星，9子又代表喜慶。譬如有陣時咧，屋企又會加添人口啊，又或者咧又得到一啲勳銜啊，又或者係抽獎又抽到你啊，樣樣都會有啲喜慶啦嚇。咁樣咧就喺南方一帶。另外咧喺北方咧有啲100星，100又係吉星嚟嘅喎。咁呢個北方又寫住大利，咁即係南北都大利啦。好啦，我哋講完東南西北，咁我哋就講下東南方咯喎。東南方，東與南之間交界嗰個地方叫東南角位。呢個咧係4綠星，4綠代表文昌。咁如果你話咦，我粒文昌星去到呢一度喎，我嗰個書台啱啱喺正嗰度喎，可能你讀書啊或者設計諗嘢咧都會係好醒神啲嘅。好啦，去到西南方咧，啱啱有粒二黑星。咁二黑咧代表有啲小病啊，或者腹部嘅疾病啊，咁都要小心下。如果你話啱啱廚房嗰粒星飛到去嗰度咧，嗱一定要小心啲嗰啲衞生嘅設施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都會影響每一個家人嗰個腹部嘅。好啦，去到下角右下角嗰個西北方嘅乾方啦，有粒6白星飛到。譬如你話做軍政界嘅咧，咁一定咧就好顯赫噶啦。咁呢個咧都係大利方。咁但係咧有少少瑕疵喎。原來西北偏去北邊喺羅盤嗰度叫害方。咁呢個咧就係流年嘅歲破方。咁如果你話西北偏北攞得最準確咧，咁呢個方咧就叫歲破方，亦都係不宜修葺建造嘅。好啦，去翻東北方啦。東北方有個8白星，呢個就財位嚟嘅咯喎。8白而家又當運啦，而且8白星亦都係吉星，代表有財氣嘅。咁啊，最好呢個位置咧乾乾淨淨、企企理理，咁就係最好噶啦。好啦，最主要嗰粒星喺邊度咧？5黃話代表疾病啊、瘟疫啊、唔好嘅疾病、變種嘅疾病啊，咁咧佢倡導咗喺邊度？喺中宮。呢個中宮咧，佢可以即係代表話，我可以擴散去每一個位置喺屋企我可以擴散到每一個角落，喺一個地方我可以擴散到每一個城市，喺一個國家又係擴散到每一個啦，喺全球亦都擴散每一個國家。咁所以咧好重要，今年咧大家要特別要注重衞生嗰方面，同埋保持個人嘅身體健康，因為咧疾病主導。